咁澳洲政府咧喺上個月嘅月尾咧就宣布咗，揸住 student visa 嘅同學啦，就可以喺12月開始入嚟澳洲。咁即係代表咧，今個 Christmas 咧我就可以翻嚟香港啦。咁因為之前我冇翻嚟香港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我翻咗香港嘅時候可以入到境啦，但係就翻唔到嚟澳洲，因為澳洲封咗關啊嘛。咁而家咧，澳洲就開咗關俾攞住 student visa 嘅人，咁所以就即係包括我在內啦。所以咧，得到呢個消息之後咧，我都好快就決定咗今個 Christmas 翻嚟香港。咁啊，都好快 book 咗機票 ，book 咗酒店啦。咁雖然隔離有少少耐嘅，依家要隔離21日，咁但係都仲有個半月嘅時間咧，可以留喺香港，咁啊同你見面啦，真係好開心，終於可以翻嚟香港。因為如果呢個 summer break 唔翻嚟香港嘅話咧，好大機會我呢三年咧就都冇翻過嚟噶啦，因為我都剩翻一年啫，咁我可能讀埋嗰一年先翻嚟香港，咁所以而家可以翻嚟香港。心情都有啲複雜，但都係開心、興奮同埋期待啦。叫做翻嚟個半月，雖然唔係好長，但都起碼可以醫到我少少嗰個 homesick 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剩翻唔係好多時間啫，咁所以咧，我都要嗱嗱聲執嘢啦。你見我頭先一袋二袋咧？就是我臨急臨忙買俾你哋嘅手信。咁啊，講下我翻嚟嗰啲時間啦。咁我就12月16日咧就飛翻翻嚟，咁就要隔離廿一日。咁所以去到1月6日咧就隔離完噶啦。咁所以就想約我嘅話咧，就可以1月6日之後約我啦。咁都要快啲 book 定我先啦，因為一個半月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。係啦，咁至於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就，在我回來香港這段時間呢就會唞一唞，咁會停更到去3-4月左右了。雖然我這一年都不是拍了很多片，但是 anyway 啦，這條片之後呢就做了一條片出的，是12月31日應該就是2021年的回顧。咁就出埋嗰條片之後呢就會去到3-4月才會再出片的了。至於新嗰個系列咧，本身就話1月頭就會出第一條片啊嘛，咁但係而家咪翻去香港啦，所以都要壓後啦，去到3-4月度就會出第一條片，咁所以都可以期待一下。咁啊，係咯，希望我哋好快可以真人咁見到面啦。就 anyway， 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或者我哋真人嘅時候可以真係見到啊。拜拜。